好耐未見到啲嘢咯，得唔得㗎？誒，使得喎。喂，上個身，等我打巢佢。咩啊？係啊。哦。喂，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搞咩㗎？真係邊度會死啊？你叫我上身嘛？係啊，你上身啫，咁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。係啊，咁死啦！對住啊，大佬冇打我啊！冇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啊！對唔住，上個身啦，上個身踩身啦！佢冇上手！好嘢啊，睇仔！冇嘢啫，上個身啦，上個身啦！哇！喂，你點搞㗎？唔得，頂唔順啦！你抽好勁啊！唔得噶，我剩翻嗰個人點掂啊？去啊，去啊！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啊？都話咗我唔得㗎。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Go! Come on! No, go, no. 呢次真係多謝晒咁多位大佬啦，我仇我報晒啦，可以風光大壯啦，你哋搞掂啦，我哋仲未發達咯。話你聽啦，你快啲諗翻條橋出嚟先好煙消雲散添啊！包喺我身上，實搞掂。上車啦，唔好俾入嚟啊，冇位啊！喂，你咁肥坐地㗎？哦，誒，我嗰邊有位啊，坐我架。喂，我同你換咧，換你個頭啊！走上，喂，望咩？望咩？搞掂。喂，你成日叫我記一究竟係啲咩嚟嘅啫？阿媽叫我記嘅，我點知咁多啫？哦，成日都係我做嘢啊，整啖先。你係唔好啦，當家當巷咁鬼多人啊！喂，你應承教我識下㗎。
佢係你未婚夫，咁我係你邊個啊？老公咯，啱，開聲。你已經俾美國海關暗中調查緊。如果我唔殺佢，到時可能你同我都唔得掂。你係咪唔捨得佢啊？嗱，話你聽下，今朝嘅課題咧就係孔夫子係我哋中國最出名嘅咩家？點解得唔得？梗係唔得啦！呢個腦唔日日用啊，好似變豬腦嘅咋？快啲講咩家？儒家、唔係啊，思想家，唔係，唔會考國家係嘛？梗唔係啦！咁冇理由運動家啊？你係咪死咗佢？你做咩要學人咬文嚼字咁拗教先得㗎？係啊，你知道孔夫子係中國最出名嘅老人家啦。嚇咩啊？咁都得得唔得？得啦。喂，朗哥，今晚唔使煮我飯，點解啊？家人有約。搞嘢啊！喂，外國啊，一隻 Mary 啊，蘇慈 Lucy 打電話嚟咧，話我一早出咗街。哦，一陣我哋出街啊！唉，唔好啦，索性話俾你知，我同 Ada 出咗食飯，等佢死離心。哦，哇犀利啊！作得。作緊啲咩啊？喂，一嚟啊，有地方見，先到先等喎。係咯，拜拜。一個二個六扮嘢。係啊。喂，哦，阿 Sir 啊，今日好打電話俾我啊，好掛住我？唔係話你琴日啱先結婚喎，都係我好啲。咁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啦。點啊？即刻想見我？好啊，好啊。喺邊啊？九龍塘喎。好啊，我即刻嚟啊。係咪先？石頭。好啊，即係咪錫咯？你班友仔淨係識玩我，你估你哋好巴閉啊？嗱，聽日我哋大家嚟到玩，有冇女仔聽日就知啦。我而家係真係約咗阿常，睇下點啊？我就揾我嘅 Ada，我約我嘅家人，我咧就出去等個家人約我。我會搞翻個家人。望咩啊，八婆？行啦！死臭飛啊！臭飛我都想啊，飛都唔飛你啦！死你！點啊，靚女，溝唔溝得先？哼，呢個世界好自由噶，咁即係點啫？嗌點溝法啦？ disco 啊，老土，啱卡拉 OK，你 O 唔 OK 先？你 OK 我 OK 咯。梅艷芳啦，欲望野獸街，咁葉倩文啦，抄嚟抄去，憶蓮啦，灰色。大前年啊，仲灰色，咁啱彩色啦。你冇話一聲，你等等啊，吔招啦你！企度。哇！你而家做咩啊？我唔記得一手啫嘛，咁啊反面，你好巴閉。我冇反面喎，我唔上面啫喎，咁都唔得啊？差人拉啊！好，你好嘢。嗱，調翻轉頭啊，我問你答啦。好喎，周旋，我哋競猜金曲啫喎，你估而家考古咩？周旋你都唔識啊？白光，你唔啱聽嘅，咁又唔啱聽。過嚟，叉燒包，啱啦啱啦，叉燒包，叉燒包都唔啱 key。喂，又做咩啊，八婆？啲細路女啊，又點識啊？周旋啫嘛，明月千里寄相思咯。喂呀，得啦得啦，唔該你過住啦。我話咗我唔會喐你嘅，大家都唔啱 key 嘅，你翻自己相思吧啦。你走唔走啊？你唔走，我自己換家褲。點解咁多人約，唯獨是約我先？我諗住聽日放假得閒啊嘛。咁即係慈善為懷啦，因我獨坐空房，度日如年。其實我中意同你一齊，所以未約你咯。所謂何事啊？冇乜所謂嘅，一齊游下水，燒下嘢食傾下偈咁咯。如此而已啊！唉，長夜漫漫，都冇話促膝長談到明朝啩。咁你中意做乜咪做乜咯。咦，嗱，窮途必然真相大白，同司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最弊有啲嘢你中意做，我未必中意做呢，咁點啊？到時咪照你意思做咯。嗰度荒山野嶺，呼救無門，你哋5個大男人，我區區一個弱質女子，到我話事咩？佢哋個個都帶女朋友去㗎。哎呀，咁仲牙煙，到時人人係咁啤啤如是，我如何出污泥而不染啊？哦，咁又冇話一定要有樣學樣嘅。哎呀，近朱者赤步，淫聲浪語，四面楚歌，你可以支持咩？你放心啦，我絕對唔會乘機搏懵嘅。你可以啫，我又唔想到時拗衰人啊！咁你咪唔好拗咯。哦，想我同流合污咯噃？唔係，你同流唔好合污，得唔得？咁何必咧？咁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冇乜想點啊，一路都係你想啫嘛。我淨係想約你聽日同我啲 friend 一齊去大嶼山度假，你只要講應承或者唔應承，點啊？去亦難，不去亦難，真係千頭萬緒令我眉頭皺。算啦，當我冇約過你，你考慮都唔使啦。幾錢啊？買呢本書做咩啊？書中自有顏如玉，我帶本書去好過約人去，起碼本書唔識囉嗦啊！我中意睇嗰陣咧就掀開佢，唔中意睇嗰陣咧就冚埋佢。但係呢本書唔係睇係聽㗎。吓？基本係學日文嘅卡式牌。咁我慳翻啦，我去街市買條菜帶去，拜拜。飯點得唔得？好啊。多謝小姐，唔該。西門慶，上個身，西門慶。
上我身，潘金蓮上佢身，潘金蓮上佢身，潘金蓮上佢身。賢哥，我哋行咯嚇，我叫年會，飲杯咖啡好咯喎。你話點咪點咯。唔好俾我俊俏嘅面孔嚇到你，更加唔好因為我嘅甜言蜜語令你陶醉。外表只不過係鏡花水月，內在嘅涵養只係值得傾慕。你有幾多啊？你講涵養，我讀徐志摩作品咩嚟㗎？詩啦，千祈唔好背啊。我仲特別為你作一首詩添。 Uncle 啊，仲記得我哋以前一齊去撐船嘛？係我阿姨帶埋我去啫嘛。個老人家而家點啊？嫁咗啦，生咗3個細路，多數喺屋企睇電視打麻雀。真係10年人事幾翻身。係20年啊！不過有樣嘢而冇變到嘅，佢到而家都仲係細你5年。有啲歲月會催人老，有啲人會歲月停留不老。咁咪即係人老心不老咯？你講嘢真係幽默。唔係，係率直坦白。估唔到而家啲少女中意老土，好彩我係順應潮流啫。家陣古老到時㗎，或者有啲少女中意啦，不過就唔係我啦。我哋聽日去郊外BBQ好唔好？我驚你兒戲啊 ，Uncle 心領啦。不如我約你同阿姨打麻雀啦，好嗎？阿妹，咁你肯出嚟同我飲茶為咗咩？話俾阿姨知，佢今天無悔咯。你知我邊個馬路咧？先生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。先生你盲㗎？你真聰明啊！我盲嘅，你睇下。喂，你盲嘅仲企喺度，翻埋嚟啦。哦，我平時咧唔係咁樣出街嘅，我有5個保鏢，10個工人陪住我出街，我就唔中意咁嘅生活，所以我咪走咗出嚟咯。我本來有支盲公竹嘅，點知又撞到啲衰人，錢俾佢搶晒，連支盲公竹都冇埋。你真可憐啊！係，咁你啲屋企人咧？係，都話唔好提我屋企人啦。我真係唔想俾人發覺我係李嘉誠個仔，話我係佢嘅仔。對唔住啊，咁又唔使講呢啲嘢嘅，你過下你好嘛？我唔係好靚嘅咋，好普通嘅咋，我扶你過馬路啦。你唔好講埋呢啲嘢啦，我俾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你真係好人，我下個禮拜就做眼科手術啦。醫生話我有99%機會會好翻。我希望我擘大眼第一個見到嘅就係你。我諗冇咁嘅可能啦，因為下個禮拜我就同我先生去第度。先生，乜你仲讀緊書啊？我先生嘅意思咪即係我丈夫咯，可惜啊，你睇唔到，我先生就企你後邊咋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隻眼盲嘅睇唔到啊，但我感覺到你先生佢好英俊，好靚仔，完全祝福你兩個。所以死啦！唔知有冇車添嘅？你盲㗎？係啊，小姐，我盲嘅，所以仲係掂到你嗰度，唔好意思。你冇事嘛？冇事，我盲嘅，你見到啦？小姐，好似邊個幫下你話，睇下靚唔靚咧？小姐可以嘛？死鹹濕佬，快猛去放嘢，攞嘢就翻嚟警戒你咋？係啊，你死八婆啊！盲嘅你個溝，有冇搞錯啊？追我啊！我追你，我冇快追。你條女咧冇咯，你哋個冇咯，咁使喺度扮嘢得㗎？冇女咪冇女咯，使死啊！喂，整晒快啲啦，等你啊！哇！你個兩個炒之後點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累你，唔係你兩個點會炒啊？呢架車又炒咗人又傷咗，退翻兩個出嚟啊！唔會打我金我你㗎。你咪咁惡啊嘛，老友？咩叫同你老友啊？頂你個肺，你賠唔賠啊？講嘅道理好唔好啊？我你老母啊！你冇賠錢啊？賠唔賠啊？係啊！喂，門口可以跌到啦！喂，你死人！你打人啊！你死我嚟個！打人打佢！走啊你！走啊！快啲走啊！以後冇俾我見到你啊！等你翻嚟，冇事吧？謝冇事。你放心啦，大粵聲好聽嘅。冇事啊！一驚啊！冇似你頂啊，真靚啊！嗱，睇幾襯你啊！喂，有料到啊！哇，入邊有幾個靚女，好似發達啦！等我入去溝我哋個死人頭咧，照我原來嗰個計劃啦。嗱，而家我入去啊！你哋唔好拉住我，唔好拉住我！冇啊！你唔好你俾我死啊！做生意㗎，唔好喺度阻住晒啦！哎呀，老細啊，你咪亂講嘢啊！所以你咪認係啊！晨早流大家利是咩？喂，老細啊，你唔好講神族啦！晨早有冇蝕得到佢嘅？神族即係黎明，你一講黎明啊，嚟緊你就會悲從中來啊！你俾我死啊！黎明，就係我個黎明。係啊，佢哋兩弟嚟㗎。
啦。嚟緊啊！你唔使死啦，有女仔想識你啊！邊個啊？你係黎明阿哥啊？哦，小姐，係咁樣。如果當初唔係我後來發現，我同我細佬一齊參加歌唱比賽，咁今日就有黎緊冇黎明噶啦。到而家，我就對比起我哋都係我幕後代唱，但係個細佬成日出嚟避咯，出嚟唱嘢唱到走晒音。咁你話我做大佬嘅見到佢咁，你話傷唔傷心？不過唔緊要啊，黎明同黎緊，我都係咁中意啫，因為啲歌唱得好聽啊嘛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你又點咧？佢好咯。過嚟。我叫劉德柱。你感覺到啲咩？劉德華。啱。我好中意佢噶。佢係我細佬嚟。係啊，都唔似樣嘅。我仲記得啊。當日如果唔係我發高燒冇去訓練班，佢都唔會有今日。講佢啲嘢俾我聽啊！佢到底係點樣嘅啫？佢細嗰陣叻唔叻噶？我真係好中意佢噶，你講啊！嗰陣咧就係咁嘅。我屋企真係好複雜。小姐啊，我叫周時遲啊。周星馳嘅大佬。周星馳就啱啦，不過我係佢細佬。唔似㗎。有相為證㗎。周星馳都想我夠有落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嚟㗎。你嚟嘅？我孖生兄弟㗎嘛，係啊，孖生㗎。真嘅？係咁嘅。9歲嗰陣咧，就我哋屋企冇驅火燭，我咧就將啲石子包住星仔，救咗佢出嚟。就我咧犧牲咗啦，所以就黑啲、窿啲、巢啲咁咯。唔係嘛？喂，你哋幾個喺度溝女啊？快啲走啊！唔係我叫大佬落嚟㗎。大佬邊個啊？邊咁巴閉啫？係啊。哇，劉師傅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咗啦，真係衰啦，一場會。都唔知咩人嚟㗎？係咩啊？你幾個都算我喎。兄弟，呢件事就咁嘅，完全唔關我事㗎，知嘛？我咧就真係冇事。你個衰仔都咁冇義氣啦，唔關你事都講得出口嘅，係唔關我哋咁多人嘅事啊！唔關我哋事㗎，件事咧就佢嘢嘅。謝寶順，你保重，保重，慢慢打喎。再見多一次，再見，再見啦，再見。呢件事咧係我唔啱。喂，算啦，算你老母我未打埋呢點算數啊！走啦！唔係咁啊！喂，到你啊，出嚟啦！冚家鏟，你發姣咩？田地鎮出牌啊！玩得唔得？輸得你死咩？玩彈撲啫嘛！快啲出啦！等我先啦。唉，你陣完出咗牌先叫我。哦，麻煩。出嘅啫，你到你而家。仍然係咁嘅。嗱，我先出一桶花筍，呢個大筍嚟㗎，跟住你4條煙啦，冇得打㗎啦，跟住出埋4條碟，咁你哋4炒啦，每人揸個咧就52隻，唔該。你死出咗先！好唔好？想接唔出身？知唔知啊？大爺，夫人、阿姨，你去咗邊啊？呂洞賓，仆街！上西遊皮嗰陣，咩呂洞賓點㗎？吹簫，吹簫啊！乜呂洞賓吹簫嘅咩？狗啊，狗上花旗參嗰陣。搞下呂洞賓啊！有冇搞錯玩啫嘛？咁大力，你睇咁大力，大家話明整蠱佢噶嘛？喂，乜你哋唔係受我控制嘅咩？你個死人頭啊！你估你真係識法術啦？你咁叻啊，有本事叫潘金蓮上個羅漢果個身啦！係啊，潘金蓮，喂，唔得唔得，上羅漢果個身，喂唔得，唔得，上羅漢果個身。真係潘金蓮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潘金蓮會叫得咁難聽？哎呀，佢鬼魂啊嘛！陪我影相啊！唔係嘛？咁多個唔叫我，我大啲啊！而家唔係咩？你啊3、7個都埋唔到你身啦，你驚咩啫？係嘛？咁又係啊！你唔驚鬼啊？人都唔驚，你驚鬼？我陪你去咯。
以前呢度係泰國餐廳嚟㗎。唔係，呢隻我嚟襯鬼㗎。哦，咁到啲。嗱，你上去樓上關下，見到鬼啦，你落嚟話俾我聽。嚇死！點啊？嚇，樓上乜鬼都冇。冇上去梗係冇啦。喂，入去嗰邊睇下。哦，去啦。睇過啊，乜都冇。你入去睇下。乜都冇喎，淨係得團光啫喎。唉，話你知啊，咁叫鬼咁光嘛。咁佢哋做緊乜嘢啊？聽啲聲咧，佢就喺度風流緊。當啲鬼喺度風流緊咧，就視而不見，聽而不聞嘅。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咁喎，攞塊黃布冚住佢咧，就會現形噶啦。嗱，去啦！唔見你咁耐，仲係咁中意發瘋啊嚇！唔信啊？你咪借杯菜啊！我哋真係見到鬼㗎，仲係女鬼嚟添啊！撞鬼揾法師啦！呢啲案我哋差館唔受理噶噃。其實咧，我哋都唔知佢係咪真係鬼嚟嘅，但係肯定係女人，而且咧仲係好淫蕩。你點知佢淫蕩啊？咁都仲唔淫蕩？佢追你兩個啊嘛，你兩個咁嘅男人佢都追啊，佢唔淫蕩唔到傻咗啊！唉，淫蕩我就唔知，我影咗啲相㗎，遲啲晒出嚟攞俾你睇啊！咁啊，喂，你估你應唔應該派啲手下去睇下咧？不過如果派男警咧，驚人哋話搏懵喎。係咯，既然涉及女人嘅，我梗係派女警去啦。係咯，咁啊最緊要派啲後生啲靚啲嘅白頭髮，呢日做兄弟姊妹幫幫忙。好啦，咁我就派梁內弟去啦。啊你哋一區佢好熟㗎，佢自細喺個區大嘅。咩話？嗰啲疍家妹？係啊，佢全部隊員都係坐艇大㗎。女人啊，手啲老啲唔緊要，最怕嗰陣腥味。係咯，我派佢調查啫喎，唔係派俾你索油喎。唉，俾聞到點索啊？我認為咧，最好派隊捉鬼隊去。就咁決定啦，你派先。謝古才，我叫佢哋走啫喎，冇叫你啊。好啊，你嚟喺度俾辦法索啦，拜拜。真係可憐。坐啦。哦，驚我食咗你啊？唔係。我上個星期日喺警察同路抽咗2張飛，係香蜜湖度搞好嘅飛，2夜1夜。你唔會拒絕啊嘛？唔會。咁啊啱啦，我訂咗今日下晝嘅飛啊。咁快？打鐵趁熱啊嘛。你有冇食藥啊？咩藥啊？冇嘢。啊係啊，你唔好俾我阿婆亂食藥啊。阿婆？係啊，你同我婆兩個去啊嘛。我同你阿婆兩個去。係啊。喂，同書識跟喎，使唔使留翻啲俾差婆啊？留你個死人頭啊！掉落後巷到垃圾蟻蟻啦！咩咁冇人情味㗎？咩冇人情味啊？計我話咧，我哋啲男人企硬對付啲醜樣嘅女人，嗰啲醜樣嘅女人就會自動消失，咁到時呢個世界會更美麗。咁講啊，如果啲女人又企硬，咁好似我哋啲咁嘅醜男人，咁唔係我哋，係你啫。我唔食糖水，我翻九龍。請問，哎，等等，喂，實在太醜樣啦，我驚嚇親你哋，你哋翻入去啦，我喺度捱夜。咁多位好，請入嚟啊！請入嚟。呢位係新牛記。哦，我係，叫我 Rory 得啦。 My name is 環天龍。我叫金水啊，我都係鄧家人嚟嘅。兄弟，你叫我名？喂。你好，你好。我係西牛皮，係呢度嘅負責人，係一家之主，隨便坐。新牛皮啊嘛，面皮厚過犀牛。Madam Wu同我哋講過，你哋班人裏邊，除咗呢個羅漢果稍微信得下之外，其他嘅包括呢個大三地，簡直生人勿近。哦，咪一定冇搞錯咗啦！我哋咧就前年開始已經改過自身噶啦。係啊，我哋4個已經信晒教噶啦。唉，家姐仲唔食牛添？係啊，醫生話食牛肉會快喎。唔好意思，呢3位我嚟介紹，冷如霜，艷如雪。呢位簡單啲2個字，叫冰棒，即係雪條。哦，算。佢哋受我訓練咗9個月，知道咩叫潔身自愛，知道咩係衣冠禽獸。衣冠禽獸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照下鏡啦。所以我勸大家無謂嘥心機，咪使自揩油。我哋冇咁諗喎。唉，算啦，花旗參，你做過一日賊就呢世都係賊噶啦，人哋唔會因為你改過自身而對你另眼相看噶。算咯，人哋點諗就點諗咯。哦，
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。天啊，點解你生得我咁風流倜儻呢？唉，西門慶，點解你投胎喺我身上啊？唉，唔係啊，我話咧，煲糖水點啊？哦，不俾幾位師姐飲咯，唔通我哋而家仲會飲糖水咩？係咯，俾邊個啊？好，當你哋真係改過自身又好，假嘅又好，既然咁有誠意，無謂拒人於千里之外啊！嗌自己嘅筆。娘內弟，真係叫娘內弟。娘內大。喂，唉，早知佢哋自己去筆，揾鬼鬆安眠藥喺度啊！哎呀，喂，大佬，我唔知做得啱唔啱咧？我成樽安眠藥放晒落去啊！真嘅？來過，我一早話你係我好兄弟。咦？Madam啊，你睇下，安眠藥。整樽落晒係嘛？做晒佢，聽佢講咩？佢哋實驗我哋唔錯，我哋將計就計，點知我哋知死？好唔好飲啊？幾好，都過得去嘅，甜咗啲咧，唔使錢咯，唔可以要求咁多嘅。都係咩林正嘅理智啊？好眼瞓。喂，嗱老老實實你唔好瞓低啊！你瞓低我實撳上嚟㗎。你話咩？我暈啊！瞓呢度啊？都係唔使啦。唔得啦，我翻入房先。哎呀，喂，好似安眠藥幾有效喎！唔該晒喎。我哋追唞下先啦喂。我出嚟啊！兩條咁啊！喂，朗哥，哇！你想搏懵啊你？放生先啊！咁點啊？冇乜點㗎，人哋揸暈啫嘛，一喐咪俾人哋拉咯。咁我哋會揸揸先。你死啦你咁衝動，係啊，我好衝動㗎。冷靜啲，用下腦啊嘛。咁我用腦拆佢對煲。你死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先順於㗎，睇下佢講咩好。係啦，嗱，聽住，一陣咧揾個人你食得太滯，然後4個人夾手夾腳埋去摸邊度都得㗎。摸完咧企埋牆，咁冇證冇據，冇人話我哋搏懵㗎。但係事實上我哋搏到懵，聽唔準。啱聽。唔知得唔得㗎喎？得嘅，喐邊個啊？着緊方便啲嘛。最衰格嗰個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點解你哋要咁對我？點解？你唔好喊啦，我哋唔會講出去㗎。我都覺得奇啊，你個口好臭啊！你冇理由算我腳趾㗎嘛？仲講咬到你腳趾啦！咬啦！你快啲咬啦！橫掂俾你算過留翻嚟都冇用啦，咬啦！笑咩啊？喐埋你哋啦！ Madam，我哋準備好晒㗎啦。係啊。而家點啊？其實有冇鬼？我啲兄弟叫我等陣啊！喂，班長話我聽唔到鬼聲咧，佢哋走人啦。如果俾我發現我都入去開會啊！我而家入去追鬼上出嚟，咪有證據啦。衝你個死人頭咩？你講到話講到連自己都答埋。唔係你真係有鬼嘅喎！喂，算啦，唉，當佢真嘅啦。喂，咁而家點啊？喂，好唔好揾人扮鬼叫啦？好，我真情。邊個扮？為咗公平起見咧，我諗猜啦。好，一二。喂，猜咩關你咩事啊？準備1、2、3，出啦！做咩唔出？我出錢得唔得？你話？咁出包啦。出包，4個人都包埋晒，天光會死咗佢哋。咁出揼啦。啱啦。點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度有好多曱甴啊、烏蠅啊、老鼠啊咁啊，我數捉黐啦嚇。我入去沖啲相出嚟俾你睇，咁你信咩？喂，老實講我聽，究竟係咪真係有鬼？呃你做咩啫？真係有嘅。好，我俾多5分鐘你。如果再冇咧，我哋即刻走㗎。睇個樣就唔似鬼上身喎。係咯，唔知啊。係真㗎，佢真係俾隻男鬼上咗身啊！且係男係女好易分，等我睇下咪知咯。啊，喂，上邊咧就唔係好似男人，下邊就唔係好清楚。下邊再睇下。喂，我警告你哋啊，咪乘機飛到我哋 Madam 啊嚇！咁你話佢係男鬼？我話隻男鬼上 Madam 身啫，冇話 Madam 係男鬼啊！係啊，我話俾你哋聽啊，再搏懵咧我就唔客氣㗎。唔搏咪唔搏咯，咪有個自相自滅咯。唔得，鬼上身好大件事㗎。唔怕，我哋帶 Madam 翻市區見神父。咩啊？翻市區似唔似啲啊？你咩就大咗肚啊？喂，你喺度講咩？你咪發瘋喎！成個男人入咗去喎，仲唔大肚？唔緊要，放咗佢。哎呀，冇啦，真係上身喎。咁點啊？唔緊要，我哋有咁快得咁快，趕翻隻鬼出嚟啊！咁快啲啦！兄弟，幫手除衫。咪住！係都等我哋行開咗先啦，唔係我哋幾個點去 Madam 交代喎？係啊，除衫。快啲啦！
哇，今日奉旨，誒，咪亂嚟啊！喂，唔關你事啊，你冇咁多事啊。咩多事啊？哇！我感覺唔得，喐，馬都有冇喐啊？咁啊係，要喐嘛？要喐就喐入先3條女，我夠知啦。你話喐就喐得㗎啦咩？我想咗成晚都喐唔到啊！係咪？如果我幫你哋，你哋幫我先。係冇所謂。咩豆你點啊？咩豆？誒，弊啊！講翻你咩頭先？我放咗個文法出嚟，而家唔知喺邊度添？去咗邊度啊？喺邊度？攬住佢，攬住先！哇，咁快搞掂啊！哎呀，又過嚟呢邊，你攬住佢，攬實啲，又走到我呢邊啦，攬住佢，咁我點啊？你三個，唔係啊，唔係呢三個啊！你哋做咩啊？我都係咁嘅，咩事都有你哋份冇我份，我唔玩啦！話俾你哋睇啦，根本就冇人上身，冚唪唥假㗎，呃你哋㗎咋？你個 Madam 啊，又話嗰隻咩男鬼夾埋整蠱我同我都唔知啦，我唔玩啦！關於頭先我哋兩個身體上架撐接觸咧，我會負責任。你出生都不如，抵你俾人打㗎多下。喂，唔好亂嚟啊！唔關我事，喂！走啦，阿婆，我唔得同你 disco 啊！喂，謝官菜啊，係我哋啊，快啲開門啦！哇，帶個隱形人嚟啊！好聲好聲，喺度有拉窗簾，我攞嘢。坐低先啦。喂，攞把舊錢剪到個頭啲衫好，我閂窗簾。喂，真係啊！你搞錯啦，頭喺呢度，呢個心口嚟㗎。關你咩事啫？我中意由下面剪上去得唔得啦？我咪由腳邊度剪上嚟咯。你再咁叉死你啦！幫手拉窗簾啊！唔好玩啦，喂！幫我剪咗塊布啊，唞下氣，焗死人啊！哇，男人好想咁大個胸嘅喎。對唔住啊，唔緊要，隨便摸啦，反正都唔係我。喂，佢究竟係邊個嚟㗎？佢咪就係嗰個女幫辦咯，但係入邊咧就係你喺間嗰度見到嗰隻男鬼嚟㗎。咁啊，但係佢就上咗佢身，所以而家佢出邊咧就係嗰個女人。得，我收到啦。咁啊，都得啦。哇，乜你哋搞到而家未搞掂啊？我嚟幫手啊！謝本財，夾住佢啊！喂，你做咩？點咗你魂不附體啦！謝本財，夾住佢。喂，肥仔，你唔好俾佢電我啊！你都唔忍心見到女人俾人蝦㗎。電你啫，又咪電佢，你又唔係佢。我唔係佢啫，但係電我咪即係電佢。嗱，辛苦嘅就係佢咋，我係鬼我唔怕。嚟，喂，入邊度啊？指敏感嗰度啊！哦，好啦，最敏感嘅隻手指。死啊！你唔識嘢冇亂出聲啊！隻手指最敏感咩？咁係邊度啊？你試下揾隻手指之外嘅耳窿睇下邊度痕啦。邊度啊？口啊！仆街啊你！快幫手！喂，咁會電死佢嘅喎。梗係唔會啦，都係白火黑鬼嘅啫嘛。嚇鬼，睇下點？敏哥，撳住佢。海仔，睇佢辛苦啦。喂，識掣啊！似乎都變燒豬啦。喂，來我啊！快啲電話我！你想做咩？強姦啊？強姦？我想啊，唔係啊，誤會嚟嘅咋。唔係啊，咩事啊？我冇事啊嘛嚇！你而家冇事啦，你搏晒網咁撈晒嘢啦。乜嘢？我唔知喎。喂，點樣話？做事我啊！我要話俾咩都好聽，拉晒你哋幾隻先落坐監，真係好心唔得報啊！你啲鬼上身啊！俾鬼上身，俾人上身啊！真啊！係你見過佢啦，隻擺喺嗰度啊。你哋唔使整蠱做怪啦，根本全部都係你哋安排嘅。攞把手下咧，對唔住，俾我電話就落社啦。你等下都得啦。咩啊嘛？嗱，有相為證啊，真係鬼嚟㗎！好，我就攞翻嚟做證據，證明你哋全部都係色狼嚟嘅。冇所謂啊，我出世嗰日都飛咗個護士啦。好，等我翻去話俾 Miss Wu 聽，睇下佢點睇。咪住，我哋話咩燈烏，問候佢阿婆。做咩嘅？唉，真係好似發一場夢咁。進夢了無痕啊！剩翻我哋好似俾遺棄咁。我又發夢又遺棄，好似夢遺咁啊！遺你死人頭啊！喂，仲有我咧？哇，我都仲喺度。定時，唉，咁多位，我死咗好耐啦，不過未入土為安啫。你早死早着啊！都算早噶啦，我咁早英年早逝，都係想幾位大佬幫我忙啫。仲要我哋幫你忙？幫你有咩質素先？係咯，你幫我，我幫你，有佢幫梗有着數啦。誒，咪行埋嚟咋？唔好講咁多啦，總之我哋幫你忙，你又幫翻我哋忙，OK？ Madam， 你覺得似唔似啊？似到十足。大三地話呢張相就係嗰間所謂鬼屋嘅影㗎。係啊，Madam。
坦白講啊，嗰人我都應該見過。不過當時都唔知係有人搞鬼啊，因為我哋真係撞鬼，我都好驚。後來佢哋仲話隻鬼上到我身添。咁你信唔信啊？我點會信啊 ，Madam？不過嗰晚我醒唔起，佢係我哋通緝嘅毒販啫嘛。唔係我就唔理係人定鬼，一定會捉佢翻嚟先。而家未遲啊，既然佢哋影到佢嘅相，即係同佢有聯絡啦。咁你即係話佢哋專謀販毒，就算係都係俾人利用。雖然佢哋係遊手好閒、不務正業、好食懶飛，但係佢哋絕對唔會做啲咁嘅嘢嘅。呢單 case 我交俾你，你幫我監視佢哋，有咩事即刻通知我。Yes, Madam。記住啊，醒目啲啊！一陣咧，清清楚話俾佢知，邊個有咩牌，知唔知啊？喂，你啊！喂，嗰個麻雀，快啲啦，開咗好耐噶啦。你聽住阿爸先啊！喂，嚟啦！對住啲藥材，依依昂昂鬼食嚟咁，講咩啫？黐咗線咩？梗係黐咗線啦，咪會自動獻身。打完4圈你就知。4圈？唔係啊嘛，冇8圈你都唔好理睬啊！好嘛，打到12圈啦！喂，唔使咁啊嘛，都冇人睇到我。喂，佢哋真係聽唔到你講嘢，完全聽到你。正當隱形咁嘛，咁咪冇人高嘛，一陣就低噶啦。你話打生地啊？喂，冇講咁多嘢字啦，佢3隻咧贏得我多啦，呢次有冤冇冤有仇報仇啊！嗱，你而家翻入去睇晒3張牌，睇佢哋叫咩胡，話晒俾大生地聽就得。喂，咩叫胡啊？你哋打過麻雀嘅咩？我唔識打麻雀。唉，咁唔使啦，你話晒佢哋3張牌俾大生地聽就得噶。點話？唉，你唔使理咁多嘢啦。總之咧，上家有咩萬子，有咩童子，有咩索子，都話晒俾你聽咪得咯。不過咩叫萬子，咩叫索子，咩叫童子啊？你唔好解釋嘢噶啦，你攞晒啲十字架出嚟，叉燒佢冚家鏟。超級十字架，喂！各位大哥，佢話咧想要多條大眼雞喎。佢食屎啊！大眼雞，你話俾佢聽啊！如果今晚個我唔識咩叫呼嚕，咩叫 two pair 咧，魚寶蠟燭都冇得俾佢食啊！叫佢唔使知咗幾多優少少啊！哦，咁我想食，可以教佢，教完紙咪食。好啊。有冇大眼雞食啊？乜都有得食啊！不過咧，你要練翻個咩先嚇？嗱，我教你嚇。呢隻咧就叫煙嚇，呢隻叫咩？喂，開牌啦！搞掂，位一住。有冇搞錯啊？鋪鋪俾你夾食㗎。唉，如果打13張冇學問嘅咩？睇好人你話夠運啫，鋪鋪人你一住你服未啊？呢排都係時運低啊，連叫雞都賴人。我啲綠友鹽翻埋佢先。冇質先，我都要啊！最多係4個碌，因為無刀蛇。呢個仲衰，得3個碌，最大都11撇。哇，爭啲3蛇，好似係無蛇蛇咯。呢鋪都扮人行3住啦人咁咯。喂，嗱，莊家擺好牌啦，各位鬥木師傅唔該爽手啲咧，佢係邊個嚟㗎？邊個？呢個影仔啊！哇，乜你見到我嘅咩？乜你見到佢嘅咩？佢喂，我係鬼嚟喎！怪頭仔嚟啫嘛！你個行家賊，唔怪之得鋪鋪夾食㗎。鬼都打佢，我話你唔好打佢，佢真係鬼嚟㗎！你就嚟係啦，冇理由冇。哇！救命啊！點解記得點啊1、2、3、6點少咯。好啦，中咗就跳佢。好啦，哇！真啊，冚唪唥都中嘅。係啊，中晒你個死仔幫我出貓。我點會喎？係嘛，等我嚟。估啊！唔估得唔得啊？你信唔信火葬你啊？快啲估！估咩啫？我都睇到，睇到唔係嘛你話俾佢聽咪得咯？ ？4、5、6、15點大咯。睇啦。嚟手啦，開啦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哎，又中啦！又搞掂。高高你贏我幾多萬啊？你咁多。喂，你唔要輸喎，次次都贏人哋懷疑喎。係1、2、3少，使喎，啊，買得大贏得大啊，買大啦！大喎，我大，大少啲㗎啦。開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搞錯啊，輸。又輸咗，唉，都冇理由都買大嘅咧，就係咯，不如咁啦，費事麻煩慢慢磨啦，一鋪搏晒佢啦嘛。好，我贊成，話掂都係。少少啊！你少少咪即係細咯，咪蠢啊！係喎，即係使喎，買晒佢啦，少少，
點大？咁鬼啊！你我做咩？喂，隻鬼啊！好踩啊咪，邊啫？喂，喺嗰邊啊，嗰邊啊！喂，你做咩？少少，你睇唔到我？哎呀，你聽唔到我咩？少少，你睇唔到我點下頭啊？聽唔到我點頭啊？喂，真係對唔住你對你手掛，不過呢次就我唔會再離開你噶啦，開車啦，返屋企咯。少少。少少，小心啊！喂，你唔好傻少少啊你！好衰噶，要人等咁耐啊！塞車啊嘛。走啦。做咩翻嚟咩？你驚喎？見到佢翻嚟搏實佢。啱啦！你個仆街，最後一鋪走出去，搞到我哋見到雞毛鴿血。係點啫？冇搞我啊，好煩啊！哇！你仲搏我？死白賤人！哇！喂，放手啊！你唔識放咩？我唔識放你出啊！啊，算啦，最傾傾啊！係咯，最勁啊！傾乜嘢啫？喂，咪住，見到佢第一句講咩啊？我素來溝女都唔使講咩嘅喎，用眼神。眼神點啊眼神？我點講你聽啊？呢啲係天生噶嘛，俗語即係放電。你企埋一邊，我示範俾你睇好冇？哇！如果啲眼神唔靚，咁即係放流電。唉，咁你咪跟住我上咯。好，咁你上先啦。嗱，我俾5分鐘時間你，如果等你5分鐘你都唔出嚟咧，我放你。好兄弟，你又無需咁自卑啊！樣衰唔使怪自己，怪父母啦。學嘢。好，我睇你老豆老母幫得你幾多。喂，唔使等啦，聽日見。你揾邊位啊？揾你咯。我唔識你噶噃。我都唔識你，相逢何必曾相識。一開始講。誒，你係推銷員嚟㗎？你推銷咩啊？我乜都推銷，包括愛情。原來係男妓，我唔叫鴨㗎。唉，點啊兄弟，5秒鐘到咋，俾人閂翻到門啦。以前啲女人一見到我就暈，佢而家都暈啦，不過俾你嚇暈啫嘛。哦，你入去。喂，如果你入咗去，我就切啊嘛。唔係切，我啲10磅水拍俾佢。你心裏怕啦。又做咩啊 Sorry, I come from America. I am Mr. Led Chen Royer. Mr. Led Chen is dead. He have a supermarket. Give Miss Yao. Who is Miss Yao? 我係。Oh, Chinese. Oh, very good. You speaking Cantonese, okay? 係咁嘅，邱小姐。Led Chen 先生咧，佢就不幸喺美國嗰邊死咗。我咧就係佢嘅律師嚟嘅。咁佢有啲遺產我代理嘅。咁佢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，指定要送俾邱小姐。咩超級市場啊？中型嘅咋，大概有3畝地度啦，個停車場停緊5000架車度嘅啫。至於詳細情形我可以入嚟傾啊。好，請入嚟啊。 Thank you，唔該。威士忌啱唔啱？冇所謂，啱，唔該。咩咧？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嘅咩？我唔止一間㗎，不過留俾你嗰間咧就係最大嘅。佢前年先嚟我哋律師行嗰度立遺囑留俾你。唔知值幾多錢咧？大概成4000萬美金㗎。不過間超級市場好好生意，個個月都幾乎賺成100萬嘅，所以你又可以過去睇下先，慢慢先決定都未遲㗎。我嘅責任咧就係陪你過去接收嘅啫。係咩？最快幾時可以去咧？隨時去得㗎啦。淨係我同你啊？係啊係。我有啲擔心啫。擔心咩？你知啦，我人生路不熟，我又唔識你，萬一俾你呃咗，咁我點算啊？即係你黐線嘅，我做咩要呃你啫？點解唔會啫？唔通我唔值得俾你呃咩？唔係，值得。不過我唔會呃你啊。邱小姐，你咪當去旅行一次咯。至於呢個繼承權合唔合法，到時先知㗎。唔好講咁多，飲杯先啦。飲咗佢咯，飲少少酒先有情緒㗎嘛。我打電話先啦。係咧，唔知應該點樣稱呼你咧？嗬？我叫 Romeo Valentino Fratello Lover。咩老婆啊 ？Fratello Lover。呢條友話律師要帶我美國承受叻嘅遺產，我都唔知佢點會知道我同阿叻嘅關係。咁咪將錯就錯啦，要佢幫我哋帶貨。如果有咩唔妥，就懟冧佢，我哋服侍下佢。
你唔怕我蝕底俾佢？邊個揾到你隻數啊？你將嗰啲衫除咗，做我哋今晚嘅替死鬼啊！啊，喂，老細，其實我琴晚有冇做緊咩？你真係得意嘅，你做過乜嘢都唔知嘅。係啊，我發現有時自己做過咩，自己都唔記得。我都係咁噶，所以今次去到美國，我人生路不熟，咩都靠晒你噶咯。哦，唔緊要，冇問題。嚟，得啦，搞掂晒，唔該晒。唔使。唔使咁緊張嘛，佢睇唔到我嘅，咪嚇親人添。去機場啊！啊，好啊好啊。開車，快啲開車，開車！謝高賽話你有事，所以叫我嚟睇下你嘅。喂，點解日光日白你都會喺度㗎？你睇唔到我呢頂有瓦遮頭咩？有咗呢頂嘢啊，去邊度就得啦？冇阻住晒啦，走啦，小心啊！你做咩啫？啊，冇嘢。摸啦，有得摸一摸啦，我就咁摸下摸下，連命仔冇埋。錫啦，喺度錫啦，錫翻舊本啦，牡丹花下死。最怕死唔可以坐幾廿年監啫。喂，你做咩啫？冇嘢，我好興奮啊！我一興奮就係咁噶啦。你有興奮咩？陣間有排你興奮啊，皮肌裏面咁多嘢。喂，講開講下，個皮肌咁鬼重咩？入面仲有啲咩喺度啊？底衫底褲嘛，你陪我執嘅，唔記得咗啦。啊，係喎，我俾你執喎。望住晒啲女人底衫底褲嘅，乜都睇唔見啦。你唔知道皮肌有樣嘢叫暗格嘅咩？哎呀，我差啲唔記得添啊！我媽咧叫我攞啲嘢去嗰邊俾嗰個係舅父啊嘛。啊舅父啊！咁點算啊？有咩點啫？嗱，你一個人去機場 check in 先，跟住我趕嚟啊！唔好，我哋兩個人一齊去好啲啊！一陣間啫嘛，一於係咁啦吓。司機，前面停車。喂，咁點啊？咪辦 CID 拉佢差館咯。機票啊！唔該。嗱，你 check in 先啦噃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，咩行字？咩啊？對唔住啊，試啲上車，司機，去差館啦，唔該。哦，你做咩啫？你唔係想拉我嘛？我唔想㗎，你有乜辦法啫？你成個鼻嬌冚唪唥撞到18分喎，我唔拉你點算？係咩？你告我可以告翻你強姦個？哇！自動獻身都叫強姦啊！咁占士邦咪成日都強姦人？我都係被逼嘅啫嘛，你放過我咯，冇啊！嗱，嚟遠工啦。我可以放過你嘅，咁你都冇賴埋我先得㗎嘛？哦，咁啊反今年。翻去。呢架車嘅，係咪？唔見咗？落車揾啦！哎呀，唔好嘈啦，你喺前面條路轉翻啦。到差館啦，仲唔落車？唔係啊話講嘅笑啫嘛。落車啦，你班兄弟跟住你啦，我會通知佢哋。佢而家醒目咗好多，同我交翻啦佢。坐呢度唔係好舒服，有配坐好舒服啲嘅。咁你當我咩都唔知咪得咯？唔該，你翻機場啊！仆街！哎呀，哇！斑馬啦，非洲有喎，帶咗佢。行啦。喂，旅客借個電話打打，睇唔到我。誒，喂，等我響揞咗佢眼，你先入去。得唔得㗎？我有眼梗係得啦。係啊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哦，我嚟揾你㗎嘛！
過關，我哋帶你過關，將你劏開，挖晒你啲五臟六腑出嚟，塞滿曲傾，然後將你運翻去美國落葬，好唔好啊？咁你諗得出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哋而家已經俾警方重重包圍啦！阿哥，攞把斧出嚟！冇啊，冇啊，冇啊，冇啊！少少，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救下我啦！唔該你啊！少少，你走先啦，劏人冇乜好睇啊，走啦！好啊。少少。没有啊。真係俾我哋救你啊！哇，都好耐未見到啲嘢咯，得唔得㗎？誒，使得喎。喂，做乜身？等我打巢佢。咩啊？係啊！喂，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搞咩㗎？真係俾你害死啊！你叫我上身嘛？係啊，你上身啫，咁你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。係啊，咁死啦！咪住啊！大佬，冇打我啊！冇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㗎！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做乜身啊？做緊乜擦身啊？佢冇上手！好嘢喎，睇仔。冇嘢啫，上起身啦，上起身啦！哇！喂，你點搞㗎？唔得，頂唔順啦！你臭好勁啊！打佢！大家幫手啦！我唔得㗎，我剩翻嗰份點掂啊？去啦，去啊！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啊？都話咗我唔得㗎啦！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
呢次真係多謝晒咁多位大佬啦，我仇我報晒啦，可以風光大壯啦。你搞掂啊？我哋仲未發達咯。話你聽啦，你快啲諗翻條橋出嚟先，好煙消雲散添啊！包喺我身上，實搞掂。上車啦！唔好俾入嚟啊！冇位啊！喂，你咁肥坐地㗎？哦，誒，我嗰邊有位啊，坐我架。喂，我同你換啦。換你個頭啊！早晨，喂，望咩？望咩？